打字啦，咁可以silence play 又得，可以講嘢 play 又得嘅。咁啊，蕭已經準備好晒啦。咁啊，阿蕭，咁啊，以下落嚟啊，時間咧就交俾你去 host 呢個遊戲節目啊。咁不好啊，如你又講下一次我哋即係呢個遊戲，如果上次朋友未聽過，到底我哋點玩嘅？咁你又 briefly 咁樣 brief 下我哋到底發生咩事啊？好啊。呢個遊戲咧就叫白日之客啦。咁啊，多謝 Winner 俾我哋可以用呢個高波 Hong Kong 嘅房去一齊玩呢個遊戲啦。歡咁啊迎歡迎。係啊，點解叫 VORPG 咧？就係由 voice over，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咧嘅RPG 就係角色代入扮演啦。咁個遊戲嘅簡介咧就係大概就會玩譬如個半鐘度啦。咁跟住個背景咧就喺呢個香港屯門山區有一個神秘嘅療養院叫山姆之家 Sam's House 咁樣啦。咁咧劇情就係你玩家咧就扮演，即係大家就係玩家啦。呢個70歲以上嘅長者，咁因為某啲健康或者屋企人安排嘅問題咧，咁你哋又入送呢個療養院，你慢慢發現好似有啲陰謀嘅。咁呢個白日之下咧，就係改自呢個白日之下嘅香港電影咧。咁純粹睇完，如果你玩完之後覺得更加有趣咧，你可以睇下嗰套電影，容易啲幫你代入嗰個有嗰個故事背景嘅。咁但係另外一個故事劇情嚟嘅，即係呢個比較科幻啲嘅。白日之下咧，嗰套電影咧就係真實事件嘅。好，咁咧我就先擺個頭先我讀嗰堆嘢咧，擺喺嗰個 room chat 度先啦。OK， 好，阿 K 你又玩下，玩大富翁，玩下破產，玩第二啲嘢。咁呢個都可以咁嘅，不過呢個就盡量要求大家代入啦。咁通常咧，之前已經有報名嗰啲咧，就整咗佢哋個角色噶啦。咁個角色咧就會係有啲故事背景啦，同埋有嗰個年齡身份啦。咁啊，先擺咗阿 Lucky 嗰個出嚟先啦。咁佢就叫麗琪，咁啊年齡97歲，佢個即係入療養院前嘅失憶身份，同埋佢而家嘅身份都係失憶咗嘅阿婆咁樣啦，即係輕微失憶啦嚇，就唔好長期性失憶啦，咁樣啦。咁 OK，跟住就到 Gigi 啦，我揾翻先，Gigi 咧，咦，阿蕭，似乎我哋呢個已經唔係試玩版噶咯，係真玩版咯，係咪啊？都可以再試玩下嘅，都可以再試下，因為我又改動咗少少，對比上一次，如果大家有聽上好啊，一次嘅好啊。咁啊，大家玩完之後咧，都交流下，俾翻個 comment，睇下可唔可以，我哋又會做翻啲 modification 啦。係啦，係啦。咁上次就阿 Winner 同阿 Yan 玩啦，咁你哋大家都可以聽翻嗰個錄音啦。咁今次阿 Gigi 嗰個角色咧就叫阿禪，年齡71歲，即係相對阿麗琪咧就比較年輕。咁啊身份就退休前咧就係家庭主婦啦，而家就痛風行動不便，所以子孫咧就有移民晒喎，咁啊所以嚟咗呢個老人院啦。咁樣 OK，咁喺呢個就係兩位嘅角色啦。咁相對喺啲行動嗰啲色嗰度咧，咁就會加減一啲分，因為你嘅身份嘅。譬如而家行動不便，可能喺行動上面嘅成功率會減1啦。咁如果喺失憶嗰方面咧，咁可能喺記憶嗰方面就會減1啦。咁點樣為之成功率咧？我哋而家先去一個網站先，我一陣擺個 room chat 度 ，OK。咁咧，你擺喺個 pin link 度啊。好啊，擺喺片 link 度先啊。咁啊，同大家去試一試先。嗱，你撳喺個 room 係 chat 咪用啦，翻上次個？同埋我又係啊，用翻上次我就同埋我又擺喺個 pin link 度啦。咁我又擺喺 TG 度啦，咁啊多方面咧。咁咧就你撳入去咧，咁你喺嗰個咁佢就寫住 Clubhouse 題材，跟住個 name 嗰度咧，你轉翻你個角色名，跟住咧你就再下一行咧，你就喺由左邊數起第2粒色嗰度撳2次，咁就有2粒綠面色啦，我哋叫，跟住你撳 roll 咧，咁我哋就睇到個成功率嘅。咁佢2粒色最大就12咧，最細就2咧。咁2就係大失敗，12就係大成功，7咧就係中間嗰個成功率咁樣啦。咁啊，所以通常我哋會話你成唔成功咧，就睇下你摘到嘅數字。咁啊，今次我有feedback 咧，就話可以讀埋個答案出嚟，咁到時睇咪讀埋你摘嘅色出嚟，咁我到時咧，咁啊聽 replay 嗰啲人咧都可以容易啲去知道大家去摘咩色啦，咁樣咯。即係而家入去，係啦，你入去嗰條 Roll Dice with Friends 個 link 度係。喂，係咪綠色嗰粒啊？都係。
你綠色嗰粒就D1、D12咁啊，有多一粒不利嘅因素嘅，就會有1噶嘛。咁如果你擲兩粒由左到右，由左面水到右嗰第2粒嗰粒咧，你擲嗰兩個綠面色咧就會容易啲擲得到10，即係大啲嘅成功率嘅。不過你擲綠色嗰粒咧，如果你唔識撳嘅都 OK 嘅。總之7以上嘅。你講，就咁改名就得啦。係啦，你個 name 嗰度你打麗琪咁樣，係。打完啦，跟住然後點樣？跟住下一行咪有好多粒色嘅，係咪？咁你撳兩粒由左邊數起嘅綠面色就得啦，撳2次咁樣。左邊2次。好，跟住撳 roll it。你見到㗎係咪？係啦，我見到㗎啦個答案，你擲到8。大家都見到啊。係啦，阿禪就擲到5啦。好，咁就我哋今日有2個角色啦。咁Winner 玩唔玩啊？英玩唔玩啊？或者睇下先 ，Greg 玩唔玩？阿爾師傅好。阿 Yan 咧，佢就個角色咧就係幫我哋做 NPC 啊，即係佢就唔會實際點樣操作噶啦，佢就會係上次嘅遊戲嚟講咧，咁當佢上2個禮拜咁啦，就係76歲啦，佢逃走失敗又俾人打到變咗植物人，而家得翻對眼碌下碌下，基本上冇乜反應噶啦。咁我會扮演佢呢個角色噶啦，一陣間可以。咁大件事。係事。咁 Tina 玩唔玩啊？ Tina 翻唔翻嚟呢個療養院諗住破解呢個罪案？冇所謂啊。好啦，咁我哋嘅故事背景就係你隱姓埋名又翻嚟療養院呢度。OK， 咁我等我擺多一陣啦，擺翻你上次嗰個喺度先。好，入咗房嘅朋友咧，唔知發生咩事咧，都可以照入嘅。咁跟住就話阿蕭就會 assign 個角色俾你去扮演，咁跟住你就可以玩噶啦。好，係啊，你可以上嚟，跟住我 assign 你。嗱，咁Tina 咧就上次逃走成功嘅，係冇俾人捉翻嚟嘅，但係咧佢就自己想翻嚟，希望可以幫手解救到老人啦。因為佢上次嘅故事原因咧，佢其實係同咗一個女護士叫靜香同埋個阿婆靜怡咧，係好感度加1㗎。如果同佢互動嘅，會成功率加翻嘅。咁我哋希望可以解救到呢啲老人之餘，仲可以解救到佢呢啲上次識嘅朋友咁咯。不過佢嘅資訊唔係太多，但係你到時可以問翻佢。好啦，咁阿爾師傅就繼續碌下咁樣 ，OK， 好，咁我哋可以正式開始遊戲。嗱，咁今日咧，阿 Tina 同埋阿禪，仲有阿麗琪咧，就係第一日入到嚟呢一間房。呢間房咧就係呢個三母之家嘅會客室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個遊戲室嚟嘅啫。咁咧我就先擺喺度先。咁咪好，咁我就喺個 TG 擺一幅圖啊，個地圖。咁Tina 就繼續扮演住 Tina 呢個角色，但係啲人係唔認得佢，因為佢化咗妝嘅。其實咁好，咁咧咁喺個娛樂室嘅最左邊啦嚇，第一層嘅。咁最左邊嗰度咧，你就聽到有人話：喂，你哋記住呢度就係三母之家啦。你哋嚟呢度咧，記住就遵守呢度嘅規矩，唔好太嘈啊。咁咧，哇，使乜鬼晒？我個鼻有啲敏感，唔好太嘈。咁如果唔係咧，哇 ，sorry， 如果唔係咧，咁我都成日打一次。飲啖水先。係啦，呢個就係嗰個護士，佢一邊講一邊喺度打。總之唔好太嘈啦，咁啊，跟住咁大家可以方便自己去玩啦，咁啊。Tina 係認得出佢嘅，其他人係唔認得出，但係佢喺一邊喺度打一次咧，佢係基本上係冇透露到自己嘅名字，咁就總之叫大家唔好咁嘈咁啊。咁除咗呢個叫靚護士之外咧，咁就叫你見到佢嗰個護士牌咧就叫靜香咁樣啦。跟住你哋咧就而家喺個老人室度啦，你見到好多老人咁。好
咁你哋有啲咩行動想做咧？嗱，你哋第一日入到嚟啦，個護士都未講完就因為佢鼻敏感啊，走開咗咧。跟住就有好多老人喺個娛樂室度。總之佢就你記得佢哋頭先個護士靜香就話，總之要跟規矩咁樣啦。你哋可以觀察下，或者同其他人講下，或者或者可以問下其他人咩規矩又得咁樣咯。或者 Tina 可以交換下你上次玩嗰啲情報都得，係啊。好好有麗琪同埋，Tina 婆婆有啲失憶㗎吓，嗯記性麻麻地，嗯盡量啦。咁啊，係啊，咁啊打咗色先啦，係咪啊？大家都唔使嘅，你哋先講咗先得嘅，先講咗先得。係你可以透露下你啲情報。打色咧，我今次簡化咗就係一啲即係要成功率嗰啲啦。而家你就係咁講都 OK 嘅，係。哦，咁係咪都要周圍睇下地方啊嘛？係嘛？你而家先代入你Tina 嘅角色咧，就係先睇下你可以，譬如講下俾佢哋兩位知你，譬如上2個禮拜嘅經歷咁樣，點解你又翻嚟啊？咁樣等佢哋可以容易啲知道第一，即係究竟要做啲咩啦？而家咁樣，係，因為佢哋而家真係完全覺得係一間老人院啫嘛，冇乜特別啦咁樣咯，係。係咯，咁啊，大家會周圍去。我上次就周圍去睇咗啦，唔同嘅地方啦。咁有啲活動室啊，有啲休息室啊，有間賽馬室啦，係嘛？咁啊，可以周圍去下，咁跟住就睇下到底係點樣嘅即係生活常態啊，咁樣啦。咁可以識多啲唔同嘅朋友仔啦喺度。咁啊，睇下會唔會有啲咩 activities 大家可以 join 啦，咁樣咯。係咪大概都係咁樣嘅啫？咁我發覺有啲奇怪嘅發生嘅，咁有啲地方又唔俾人去，又咁樣，咁所以就大家都要注意下啦，咁樣咯。好，咁麗琪同埋禪聽到之後有冇啲咩互動啊？聽完，咦，佢話原來有其他房喎，或者有其他嘢嘅喎，你哋可以追問啊，可以去搞清楚究竟咩回事。有咩地方唔可以去，同埋點解唔可以去啊？我都係問呢條。有邊啲地方啊？咁上次我哋去咗啲地方，我都唔好記得啦。有一啲咧就話唔可以去嘅，咁嗰啲地方咧又要睇住，咁可能嗱，第日藥房啦，即係有啲係醫療室啦，嗰啲就唔可以去啦。咁即係等，有啲咁樣嘅有啲 restriction 咯，同埋唔可以太嘈咯。咁如果唔係院長咧，就黐線噶。好，喺Tina 一邊講答翻佢哋嗰陣時咧，我啱幫爾師傅摘咗，佢摘咗衫，即係佢隱約聽到啲嘢，但係佢想講，但係講唔到，跟住佢隻眼就喺度碌下碌下咁樣。即係你見到有個老人咁樣啦，佢個病人牌咧寫住阿爾咁樣啦，佢隻眼就喺度碌下碌下。你哋有冇啲咩資訊想繼續問 Tina 或者問阿爾啊，或者問下其他老人都得。冇嘢問。佢唔識問啊，你俾啲 tips 佢冇哋啊。問題，等我一陣啊，我又俾個 tips 你好快啊，等我一陣。係有幾層樓嘅，好，咁大家都可以周圍去嘅。係啦，跟住我摘咗呢個護工啦，個 nurse 咧，嗱，俾嗰幅圖你睇下。咁有另外一批啦，應該話另外一批咧，護工就冇頭先嗰個護士咁靚嘅，咁咧好大隻嘅，佢突然之間衝咗入嚟，喺個 TG 有相啊，OK，佢話唔好嘈啊，咁啊，唔好嘈啊，咁啊啦，咁你哋有咩回應咧？我都冇嘈。即係你回答佢，我都冇嘈咁樣啦，我睇下佢點先。OK，
係啊，頭先我都講漏咗，有個上次有個好驚嚇嘅咧，就係有個人好嘈，有個老人家好嘈啊，跟住過咗一陣間咧就俾人帶走，跟住從此消失咗，所以我哋都好驚。係啦，喺你講完係啊，啱講完咪呢個男仔啊，但係而家途中呢個係啦，嘈啊，好大隻嗰個係啊，佢就係話唔好嘈啦。但係啱啱天嗱，我講漏咗啊，係嘛？其實總之你如果好大聲咧，佢就會過嚟捉咗你途中消失嗰陣時咧，但係佢說時遲那時快，天嗱啱啱講完最後呢句嗰陣時咧，個護工就嚟到你哋三個面前掘住你咁樣咯。佢啊啱我摘到11啦，即係佢好成功 pick up 到呢句，所以唔好再嘈咁樣咯。你哋點樣同佢互動咧？家姐同我都冇嘈，我答佢我都冇嘈咯。好，你擲色啦，咁你試下頭先擲嗰個色，如果係7以上就成功啦。OK， 睇下佢信唔信你。呢頭先嗰個網站嗰度咧，有吸 roll dice with friends 嗰度，我拍多次條 link 喺度。好，你7嗱，咁你成功嘅我哋都冇嘈咁樣，跟住佢話總之唔好嘈，佢面無表情咁樣，跟住又褪翻後2步咁樣。邊個騰翻2步啊？頭先個護工係好大隻嗰個人係啊，佢褪翻後2步啊冇。好啦，好，跟住咁基本上佢而家有掘住你哋啦，咁都差唔多時間啦，咁因為其他老人都開始話我哋都要休息啦，夜晚啦，我哋去唞下啦，咁樣跟住就送翻你哋去就一齊跟翻嗰幅地圖咧，咁你哋就去到嗰個休息，即係除咗個娛樂室咧，就係個休息室啦，咁樣啦。等我一陣先，係啦，睇下你哋見唔見到先啊。咩？好，跟住咧喺夜晚，你哋又試下擲一擲色啊！夜晚有啲事發生，你睇下試下擲一擲色。個個都擲。係啦，個個都擲。佢哋喺瞓覺地就喺娛樂室嘅右邊一間房。係咪撳66啊？係啦，你應該撳咗一次之後，你就係撳 roll it 就得噶啦，應該。好，阿禪咧係乜嘢都聽唔到就瞓着咗嘅。麗琪同埋阿 Vina 咧就你幫我 name 嗰度都改翻做 Tina 啊。阿麗琪咧同埋 Tina 咧就分別擲到8同10，咁佢哋聽到一啲聲嘅，你哋聽到一啲咁嘅聲嘅，你哋兩個阿禪係聽唔到嘅，但唔知喺邊度傳嚟嘅，嗰啲聲唔喺你間房度嘅，咁你哋兩個想點咧？好驚啊！又有事發生。好，一個好驚，一個就我聽到啲暈啊頭暈咁啊。咁但係你哋會唔會有咩行動想去做咧？譬如我想落去揾下嗰個源頭，又或者我唔想嚟啊，夜晚我想瞓覺嘅。我自己一個有啲驚喎，有人陪就會去。咁你不如麗晴，我同你一齊去睇下咩事喎？好啊。好，咁你哋一擘，即係你哋聽到一啲聲啦，你擘大眼互相望下，有啲人係聽唔到，繼續瞓啦。但係你互相 pick up 到對方係聽得到嘅，咁你哋打咗個眼色，不如係啦，咁樣講咗2句，一齊落去睇下發生咩事啊！嗱，咁阿麗琪咧就係記住有啲即係個婆婆啦，有啲失憶啦，咁阿 Tina 咧就有少少行動不便嘅，咁你哋打咗眼色一齊就去探索下呢個療養院睇下咩事啦。好，咁你哋就落床去睇啦。好，咁咧我就 roll 一 roll 先，等我一陣睇下你哋。好，我 roll 到5嘅，咁我5咧我就係 roll 個護工嘅，咁護工係即係佢唔知道你哋落床啦，咁因為佢就冇任何反應嘅，基本上喺個背景度。好，咁你哋而家咧喺你哋手上面嘅地圖嗰度咧，即係根據麗琪知嘅地圖咧，其實得3個地方嘅啫，就係食嘢、娛樂室同埋而家休息室啦。但係 Tina 係知道更加多嘅地方嘅，你
會唔會想 share 嗰個地圖嚟抄下嗰個聲音嘅源頭，定係唔 share 住啦，直接去抄個聲音源頭先咧？唔抄字咧，我揾唔到啊。揾唔到個地圖，OK，好。咁你哋又擲一擲色啦，睇下你哋會唔會去即係繼續睇下聽唔聽到呢個聲音嘅源頭。好，麗琪係聽唔到嘅，因為中途落到床好似又冇咩喎。好，阿 Tina 係聽到嘅，聲音源頭咧係喺你哋瞓覺房嘅左邊嘅。你哋會唔會想去抄下？會唔會話喺嗰邊啊？咁樣係啊，你可以話俾阿麗琪知咁樣咯。好，咁啊，我哋慢慢去睇下發生咩事。好 ，OK，咁你哋去啦，你哋沿住嗰個呢個聲音源頭啊，麗琪就唔係好 pick up 得到噶啦，第二次已經，但係阿 Tina 係 pick up 得到嘅。咁你哋繼續行啦，咁你哋穿過個娛樂室，你發覺咦係個聲音源頭仲喺心入面啲嘅，咁就喺嗰個醫療設施嗰個室嗰度啦。咁但係呢個資訊咧係得Tina 先知嗰係醫療設施。咁你去到嗰間房嘅盡頭咧係鎖住咗嘅。咁我頭先擲咗護工啦，我擲咗都係6嘅，都係唔成功嘅。即係個護工喺嗰個 building 入面係揾你哋唔到嘅，即係或者唔喺度巡係見唔到有人嘅，見唔到你哋嘅，可能咁啱 miss 咗 each other 啦。咁你哋去到嗰個門口嘅前面啦，你哋想做啲咩咧？係嗰個門係鎖住咗嘅，係啦。但係你知道個聲音喺入面傳出嚟嘅。你可以探索下呢度附近啦，又或者觀察下睇下可唔可以裝到入面嗰間房啊，又或者周圍碰下睇下咩地方可以睇到啊。好，咁你阿麗琪都係咪？嗯，你兩個都 roll 嚟咧，你兩個都撳多次嗰個擲色。好，咦，又走咗14，唔係你擲2粒，你有應該有4粒色喺個灰色嗰度，係啦。OK，嗱，你一個擲到11啦，一個擲到8啦。阿麗琪擲到11，阿 Tina 擲到8。咁你哋喺度觀察啊，周圍望下嗰時咧，你望到入面嗰間房咧係佢個窗咧係打咗嗰啲咩啊？即係防。即係有啲沙網咁嘅嘢，沙紙咁嘅嘢啦，即係你睇唔清楚入面嘅，但係你隱約係見到入面係有一堆人咁樣啦。跟住同埋因為麗琪咧佢擲咗11啦，咁佢仲見到咧，佢仲見到好似嗰啲人喺個係點講？好多人鉗住中間某一個人，跟住係想。有啲嘢啦，好朦咁樣嘅情況，係有啲嘢擺喺個頭度咁樣咯。而嗰人就喺度咁啊，同埋麗琪佢頭先周圍望嗰陣時，裝下咧，裝到個走廊係有一啲好似少少儲物櫃咁嘅室，入面係有一啲即係可能有啲雜物咁樣咯。可能你係即係類似嗰啲咩南米寶啊、咩漂白水啊咁嘅嘢嘅咁樣。好，你哋而家諗住點做咧？或者有碌棍嘅，可能啲掃把棍之類嘅。但係都鎖住咗，我哋都入唔到去。醫療室係鎖住咗。咁我哋都好，驚，唔知會唔會有人對我哋不利啊嘛？因為鎖住咗，即係 official 唔知做啲咩啦。咁到底係咪 treatment 啊，定還是係咩嘢幫佢啊，定還是咩事？咁我哋都唔知發生咩事。咁其實我哋都唔做唔到啲咩嘅喎。係噶，都係噶，都係噶。跟住咁你哋想唔想沿路翻去瞓覺嗰個位啊？定係上去儲物室嗰度？係咯，可能翻個房先啦。係先，係阿禪佢嘅睡眠聲可以傳到過嚟我哋。又瞓着咗啊？係啦，唔緊要，而家夜晚時間，好，大家翻去睡眠室先啦。好。咁跟住喺睡眠室嘅你順利度過一晚啦。跟住喺個飯堂嗰度嗱，第二日瞓醒咧，再右面嗰幅地圖咧就有個飯堂咁樣啦。咁你哋喺飯堂食飯啦，咁你又見到一次靜香姑娘咧。咁佢今日個狀態就好過琴日啦。琴日即係講下都講唔晒，就已經要
係啦，就已經要離開啦。OK，咁阿禪真係瞓着咗。係啊，咁有啲老人家，你哋除咗你兩個之外啊，有啲老人家咧都未瞓醒，咁啊繼續喺個食飯時間度瞓覺啦。咁你哋兩位就見到靜香姑娘，靜香姑娘就話：好啦，食飯時間啦，嗱，大家咧琴日唔好意思啊，我有幾位新朋友我都未介紹好自己，就已經被敏感離開咗。嗱，我就叫靜香啦，我就喺度嘅護士啦。咁大家總之記住遵守規矩，唔好太嘈。同埋有啲房咧係鎖咗唔去得嘅，咁你哋就淨係喺個瞓覺室啊、娛樂室嗰度玩啦。OK，咁食飯時間你哋就嚟呢度得噶啦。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咧，可以問我，不過盡量總之就唔好嘈啦，同埋好多都係要跟山姆先生嘅規矩嘅咁樣咯。咁大家有冇咩問題咧？琴晚聽到古怪聲啊，但係我同 Tina 唔知喺邊度嚟噶，不過好攰啊，所以我哋翻房啊。嗰啲古怪聲，總之夜晚就瞓覺，唔好周圍走得噶啦。你哋第一晚嚟唔慣啫咁樣啦嚇，總之唔慣啫，總之呢啲聲冇乜特別嘅咁樣。好啊，唔該。可唔可以俾個耳塞我啊？好啊，你咪俾攞耳塞去咯，佢又俾一個耳塞你啦，俾一 pair 嗰啲海綿式嘅耳塞你。佢話好啦，咁啊散啦。咁Tina 同麗琪有冇咩做咧？即係想唔想同個靜香姑娘講嘢啊？又或者散就一齊去娛樂室噶啦，基本上。好啊，一齊娛樂室做運動啊！好，跟住大家散水咁等我一陣啊。好，阿姨嗰個人咧就依然，即係個病人牌上22個人咧，隻眼咧依然碌下碌下，咁啊今次碌得大啲咁樣啦。睇下你哋 pick 唔 pick up 到佢嗰個信息啦。好，跟住你哋去咗娛樂室，咁嗱喺娛樂室嗰度啦，咁咧你哋又擲一擲色啊，睇下你哋啊幸運色啊，睇下有冇貴人相助你。好，阿 Tina 就擲到6，阿麗琪就擲到8。咁 Tina 6咧，咁就冇貴人相助佢啦。阿麗琪咧就有個幸運貴人，或者叫突然之間有個人喺佢隔離咁樣講：喂，仲有7日咋咁樣啦，仲有7日咋咁樣啦。咁你望一望佢嗰個病人牌，佢就叫做阿芝咁樣啦。阿芝啊，叫係啦，佢叫阿芝，係啊，佢話仲有7日咋咁樣。仲有7日咩啊？你試下擲色咧，再擲多次。9 OK。好，阿 Tina 就9，麗琪又5，但係 Tina 咧，因為佢係頭先聽唔到阿志嗰啲聲嘅，係要第一次擲色成功先嘅。咁第二次咧，麗琪5啦，咁簡單啲講就係唔係好成功，即係佢阿志咧，佢話仲有7日咋咁啊，佢基本上就係咁重複，仲有7日咋咁啊，你唔好錯啦，你遇到佢咁啱唔係太溝通得到嘅時間咁樣咯。係啦。好，好，咁阿 Tina 頭先第二次擲到9啦，咁我我俾佢係突然之間諗起啦，俾啲資訊你啦。咁突然之間諗起，其實你係有幅，因為你上兩個禮拜嚟咗嘛，你有幅地圖嘅。咁你同阿麗琪經過琴日叫一齊探索下之後咧，你其實可以話俾佢知嗰個地圖同埋一啲嘅你哋當時知道嘅一啲背景嘅嘢嘅，即係譬如。大概啦，咁大概啦就係、我哋有一個娛樂室啦，跟住我哋喺中間個房度瞓覺啦。咁另外一邊咧就係飯堂啦，我哋食飯喺嗰度嘅。咁其實我哋呢個最初就係咁樣啦。咁之後咧就發覺原來咧就有有攞2間房係鎖住嘅。咁一間係醫療室啦，同埋一間叫職員房啦。咁另外一間活動室
又或者一間叫做馬房咧，就係、我哋係俾我哋去活動嘅咁樣樣咯。好啦，咁係都係另外一層嗰度嘅。好啦，咁 Tina 一邊同你分享呢、個資訊嗰陣時咧，佢一邊又攞咗佢個幅地圖出嚟啦，咁就喺 TG 嗰度。咁咁喺 TG 嗰度啦，咁咧個幅地圖就係分別有晒。咦，原來除咗呢個咩娛樂室啊、瞓覺地啊，仲有好多飯堂。頭先你哋食飯嗰度咧，嗰幾間房唔可以去嗰間咧，你哋琴日就已經去咗醫療室嘅門口啦。嗯跟住咧，嗰間門口係鎖咗嘅咁樣啦。咁啊，跟住就有呢啲乜儀器室啊、家屬室喺晒個地圖度列出嚟嘅。咁嗰幅地圖咧，佢有個寫住個名嘅，寫住叫邊個畫嘅咧，就叫智取叔畫嘅咁樣咯。取叔，智取叔係啦，即係有個阿叔畫嘅。應該係啦，咁樣啦，係啊，即係嗰幅地圖嘅角落頭寫住智取叔咁樣啦，係。嗯。